大家好啊，欢迎大家翻嚟我呢个日日交流友嘅频道。咁今日同大家去嘅咧，就系一个叫做 Lim 嘅地方。Lim 呢个地方咧，系属于 Warrington， 系喺利物浦同埋曼彻斯特嘅中间嘅。咁泊好车之后咧，咁我哋就沿住呢个 Beachwater Canal 咧，就行翻去 Lim 嘅 Town Centre 嘅。而沿住河嘅两边咧，咁都系泊满晒咧呢啲类叫做船屋嘅。咁啊，唔好睇少呢架船仔细细啊，入边系麻雀虽小，一应俱全啊。咁啊，呢位哥哥仔咧，咁啊正准备紧咧出发啦，就谂住用六星期时间咧，就由呢度咧坐船就去伦敦嘅。我谂起都兴奋啦，咁啊相当之惬意啊！依家游啊，或者坐火车去旅行咧，就听得多啦。咁啊，唔知坐住呢啲船去旅行，咁啊有啲咩感觉嘅咧？咁眼前呢一座咧就系 Lim Cross 啦，咁系咧国家一级保护嘅建筑，而佢最早咧就喺17世纪咧就已经建成噶啦。咁佢系用咧天然嘅砂岩咧嚟建造嘅，而喺最顶顶嘅话咧，仲有一个好靓嘅风向标添。而喺 Town Centre 呢个位置咧，都算应有尽有噶。咁啊，有地产铺啊，有超级市场啊，酒吧啊，餐厅啊 ，salon 啊，铺子啊，都有噶噃，甚至乎邮局都有啊。
咁眼前呢一个咧嘅恐龙嘅脚印咧，就系喺1840年嘅时候咧，就系俾呢一个采石嘅工人咧就发现嘅。咁另外相信咧，呢一个系嚟自于三叠纪时代嘅恐龙脚印嚟嘅。不过由于太蒙咧，我系乜都睇唔到嘅。呢度睇到有一个细细嘅告示板啦，咁啊，相信呢一个系一个街坊嘅一个告示板啦，睇见都觉得相当之温馨啊。咁入边贴晒啲可能一啲寻犬啊，或者一啲通告啊咁样。行咗咁耐，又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呢一个咁童话式嘅小镇呢？而骤眼睇呢度啲租金都相当之相宜，一房都系600磅左右起啫。而想对住咁靓嘅景色啦，嚟过一个退休生活嘅话咧，自己买楼都系可行嘅。我见两房、三房嘅单位咧，都系300-1000英镑左右嘅啫。今日同大家行咧呢个黏咧，就到呢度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一段片啦。如果中意嘅话咧，咁大家俾啲鼓励我啦。咁可以留言啦，咁赞好啦，同埋 subscribe， 继续 subscribe 我呢个channel 啦。多谢大家支持啊！下次再见大家啦。